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橙新聞出品嘅圍爐節目《青年看未來》，我係大家嘅嘉賓主持，立法會議員林琳，亦都係香港精英會嘅名譽董事。咁嗱，青年看未來咧係我哋精英會嘅合作啦，推出一個港青專題嘅系列啦。咁我哋係匯聚青年精英關注社會熱點，深入咧探討我哋青年人教育啊、發展啊同埋一啲機遇嘅問題嘅。咁嚟到我哋第3集咧，我哋就想聚焦翻呢一個非常切身嘅問題，就係咧我哋係全港最關注嘅就係住屋嘅問題。青年住屋咧係都講咗非常之多年啦。其實年年咧聚焦嘅點都差不多，所以 that's why 其實我哋大家見到阿招喺度咧，都知道一定係講房屋問題㗎啦。咁正所謂咧安居咧先至可以樂業啦。咁我哋香港呢個寸金尺土嘅城市咧，其實面對究竟係租樓啊、買樓啊，定係同屋企人同住啊，空間又夠唔夠咧？搬唔搬出去住好咧？儲錢買樓定係捱下先，定係就咁租屋咧？其實好多嘢需要去諗嘅。咁青年人買樓咧，係咪淨係一個夢咧？直情諗住諗都唔諗㗎啦。咁究竟而家發展成點咧？都希望咧喺我哋今集節目入邊咧，可以探討一下。嗱，我首先咧介紹我哋今日嘅嘉賓先啦。咁第一位咧係我隔離嘅建測規園嘅選委，即係我啲選民啦嚇。咁我哋 Leslie 林力珊博士。第二位咧就係我哋公屋聯會嘅總幹事啦，招國偉啦。咁啊頭先我所講啦，房屋問題咧就永遠都見到佢嘅身影嘅。第三位咧就係我哋嘅青年代表啦，我哋阿 Moon， 我哋香港精英會學界精英主席黃靜雯小姐。好啦，咁歡迎晒大家嚇。咁我哋咧討論之前咧，我哋其實咧幫大家準備咗一個熱身嘅環節嘅。咁啊熱身環節咧就叫做安居快問快答。咁咧首先啦，第一位 Leslie， 我想問你一個快問快答嘅問題，就係如果要你揀，你會揀住喺方便市區嘅納米型嘅單位，定係住喺偏遠郊區嘅大單位？即答。大單位偏遠郊區。點解咧？生活好緊要，個 life 係可能我自己開始脫離呢個青年嘅境界啦，開始想享受人生啦。咁就想舒服啲，同屋企人住大啲。係啦，壓力細啲。即係多啲想留喺屋企咯，所以要舒服嘅屋企。但係 rewind 翻10幾年前咧，如果你作為後生啲嘅青年，你會唔會想？當然係方便，最近地鐵站，即刻落樓，即刻嚟，就可以即刻翻工。即刻返工。係啦，下低有便利店，一買嘢上屋企就可以食嗰隻咯。好。第二咯喎，跟住我問阿招咯喎，我哋咧如果俾你揀，你會順利獲配公屋定係獲贈一部跑車咧？我而家呢個時間當然係跑車，因為我已經上咗樓買咗居屋嘅話，咁如果你話當我係一個真係好急需要上公屋嘅居民咧，一間屋係好緊要嘅，因為畢竟可能跑車都係一個代步工具啦。咁安居同埋可能間屋唔單單淨係住嘅，即係對於整個人生嘅規劃都係一個好重要。我會如果呢個 moment 自己嘅狀況就係要跑車。但係我早又 rewind 翻10幾年前。10幾年前就，如果我啱啱都係如果未結婚嘅狀態咧，我覺得公屋都好緊要，即係對於整個我嘅人生嘅規劃都係一個好穩定一個嘅支持啦咁。即係我成日都講係 stabilizer， 一個穩定器係嘛？好啦，到阿 Moon 啦，咁我想問下啦，同屋企人同住大單位，但係俾人管住晒，定係我哋揀自己搬出嚟住做納米樓嘅月光族咧？我一定係揀自己住嘅。因為始終你屋企人如果係退休人士啦，同一個打工仔咧個作息時間真係好唔一樣。咁其實甚至乎我而家呢段時間咧都不斷俾屋企人問緊就係你點解你喺呢個屋企住，但係點解你成日唔翻屋企食飯嘅？甚至乎我夜晚黑可能凌晨入翻屋企嘅時候咧，一開門就已經嘈醒晒屋企大小嘅人都已經起翻身啦。咁所以我寧願話不如就自己住啦，舒服啲，自由啲。即係互相影響之下咧，都係希望有自己嘅空間。所以唔同時間，即係年齡層、時間點，就可能大家嘅選擇咧都會有所唔同啦。咁唔知鏡頭前面嘅大家咧會點樣選擇我頭先嗰3條問題？好啦，咁頭先嘅快問快答咧都好緊湊啊嚇！咁嚟緊咧就想進入呢個主題。你其實過去咧買樓成家咧，成日都話係一個人生嘅標準啦。咁其實呢一刻嘅你哋咧，其實會點樣去睇咧？我想問下阿 Moon先，因為你頭先咁樣嘅選擇咧，其實咧我咧就會有啲 surprise 嘅，因為我咧一路都覺得大家就一就啲時間咧，寧願會即係我個年代啦嚇，我大過你好多，
係咪都係諗下儲下錢先有個彈藥，先至再去處理呢一件事咧？你其實點樣諗嘅咧？咁我覺得咧，依家大家對於即係後生仔啦，對於買樓呢一方面咧，同以前嘅後生仔咧係真係個觀念已經好唔同啦。咁首先咧，有幾個觀念，有兩個大觀念係唔同咗。第一個就係對成功嘅定義啦。以前覺得可能係我有一個大單位啦，我有一個穩定嘅住屋啦，或者係我有一個合適嘅代步工具同埋一個穩定嘅工作就叫做成功。咁但係依家咧就似乎係成功嘅標準咧就更加廣咗，更加多元化咗。可能係我自己喺我自己嘅領域、專業領域入面，我已經達到非常之多嘅成就，咁呢個都叫成功。甚至乎話，我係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啦，我喺慈善事業上面做咗好多，呢一度都叫成功。咁所以似乎咧，買樓等於成功呢一個 terms 咧，喺我哋呢一代咧就已經逐漸消失啦。呢一個觀念。咁佢有第二個觀念上面嘅唔同咧，就係我哋係注重流動性多於安全感。例如話頭先，如果我呢個年紀咧，即係一間穩定嘅公屋同埋跑車咧，我都係會揀跑車嘅，因為流動性強啲。因為流動性，因為我依家例如話我哋大灣區有好多唔同嘅發展機會，甚至乎我哋之前香港都有好多移民嘅過嚟，我哋依家此時此刻都冇人可以簽到一份保證書，就係我呢一世都會喺香港。咁所以去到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咧，反而我可能有一筆流動性嘅資金可以支持我繼續去進修啦，去發展啦，係多過好過話我將呢一筆錢就鎖死喺公屋嗰一度啦。咁樣聽落咧，其實咧都係心態上面同我哋好大分別嘅，因為咧頭先聽你咁講咧，我就會驚死啦。咁但係住都係一個必需品啊嘛，咁你點樣睇住呢個必需品嘅嗰件事咧？咁我覺得住屋咧，其實都係我依家就嚟畢業啦，咁其實都係我面臨嘅一個問題嚟嘅。咁我寧願即係都頭先分享嘅時候都係咁講啦，我寧願話個單位細啲，咁但係我叫做有一個屬於自己嘅一個空間，咁唔需要同其他人有任何嘅摩擦啦，咁就可以有自己嘅空間喺度咧，其實真係好舒服。咁其實你頭先個答案咧，我就喺度諗啦，會唔會咁急於買樓，寧願租樓，因為有個流動性會好啲咧？我自己嚟講咧，我暫時嘅打算咧，應該呢一世都唔買樓嘅。咁緊要啊？係，哇！咁真係冇辦法，我都決定唔到我下一年究竟會做啲乜嘢，究竟會唔會 stay 喺香港。咁所以去到今時呢一刻咧，我寧願話我出去租屋住，咁都唔需要話有一個屋鎖死咗我自己咯。咁我問一問建測規員，擔唔擔心啊？你業界佢諗住唔買樓，第時嘅潛在客仔冇乜咯喎？擔心就唔擔心，咁我自己來自呢個房地產界啦、發展商啦，咁經常去研究 demand。聽完阿 Moon 講咧，好印證到我哋研究個 demand 個 trend 咧係啱晒。80後、90後、2000後嘅 lead 係開始轉變。而家嘅年青人咧就唔係話買樓就係，我記得睇過套戲講過嘅。一個女朋友同呢個男仔講：你愛唔愛我？個定義就係你有冇買樓咯。咁而家已經改咗啦。咁好似阿 Moon 講咧，個成功感係喺職業啊、公職啊，或者係有啲咩知識啊、專業知識，甚至乎我最近睇一套好 hit 嘅個 drama 乜乜教育咁樣咧，有幾多萬 fans 嘅 KOL 係一個成功嘅表現嚟嘅，係。咁咧所以咧你見到而家最近為咗呢個 demand， 我哋好認同呢個青年人即係最近嘅 demand 咧，基金啊、developer 嘅發展商咧，其實好中意去做 student hostel， 就係迎合呢個 need 啦，就係住細啲嘢你哋唔緊要嘅，但係租金嗰度係你 concern，所以咧而家好多呢啲供應出嚟就 student hostel 啊，或者一間房2個人住啊，係啦，咁嚟等你哋有呢個獨立嘅空間去發展你哋嘅所長。咁我係睇到個社會趨勢係咁嘅，係好，我覺得係反而好事嚟嘅。唔好俾等樓 burden 你一世幾百萬孭住個債，其實係一個辛苦嘅嘢嚟嘅。其實我哋覺得係。阿招你點睇啊？因為咧我見到個問題，即係我話生咗仔啦，好擔心我死啦！第時我個仔都咁諗嘅話，佢識唔識得儲錢咧？點樣分配第時自己嘅財富？又有冇一個長遠性？你點樣去睇呢個問題？因為我哋之前都做咗份問卷調查，都係講緊一啲嘅青年人住屋嘅一個狀況。其實同阿 Moon 嘅嗰個嘅想法都好近。我哋大概都有問咗即係過1000嘅青年以上嘅人士啦。咁當中300零個都係青年人。其實即係話置業嘅意欲咧，就其實唔係話好強烈。大概我當10分5分啦，咁即係5分度。
當中我諗頭先講到一啲狀況，譬如話青年人咧，而家個流動性真係比較多選擇，唔單單淨係香港去工作，可能大灣區啦，或者甚至可能喺我哋國家唔同嘅地方啊，或者外邊嘅地方都去做工作，所以一個固定嘅居所未必係佢哋首要去諗嘅，或者甚至乎買樓個狀況。咁當然我諗唔同嘅年齡層都有唔同需要嘅。頭先所講可能一啲相對後生啲，佢哋嘅流動性強啲，但係去到好似我哋呢啲咁可能30零40歲有小朋友咧，可能我哋追求嗰個就相對穩定啲，就唔係話一定係咁流動性。可能我哋都見到嗰個年齡層其實去置業嘅意欲高翻啲嘅。咁所以我就唔擔心話我哋如果即係整個房屋嘅發展，淨係會唔會好多人都已經唔想買樓，又未必係咁，因為唔同嘅階段人生都可能有唔同嘅追求，所以我諗喺即係唔同嘅政策都會側重可以喺唔同嘅年齡層裏邊，即係滿足大家嘅需要。頭先都講到一啲嘅即係學生宿舍啦，其實呢段時間都好火熱嘅，有啲工廈都會轉做一啲咁樣，其實都係適應緊而家一個即係社會嘅一個轉變嘅需要，其實。咁公營房屋就你嘅 expertise 啦，咁我都想了解一下你點樣去睇啦。即係嗱，我咧就喺同大家分享下我經歷咧，就係好好彩嘅。我係住私樓噶啦，咁但係當時啱啱畢業翻嚟咧，咁我爹哋媽咪咧就同我講：喂，你而家嘅人工咧係可以試下抽白表居屋嘅喎。咁我抽一次就抽中咗。咁所以係非常之好彩嘅，咁我就上咗樓啦，咁自己住啦，咁之後就賣埋啦，跟住就同阿爸阿媽就住個大單位咁正啦。咁其實就有個咁嘅經歷，咁但係我諗而家規劃上始終可能都有一班人希望有自己嘅居所嘅。咁你點樣睇而家我哋嘅公屋啊、居屋啊，甚至乎市面上有討論會唔會繼續推租置計劃啊？咁你點樣去理解而家咁樣嘅 demand 同我哋而家 supply 緊嘅數字？因為嗱，政府入邊經常都講話我哋仲努力起緊，我哋仲努力 provide 緊。咁呢件事而家 match 唔 match 咧？其實我諗我哋過去成日講緊一個唔夠個數目，即係頭輕尾重呢個狀態咧。我覺得已經係開始扭轉咗。向緊一個即係供應相對係充足嘅階段。咁未來呢5年其實講緊大概平均啦，每年都係3萬幾個單位係公營房屋嘅落成量。我相信係比以往係高咗好多。咁喺呢個嘅契機之下，其實政府都逐步將一啲嘅出售嗰部分嘅比例都調翻高啲。我諗啱啱喺7月嘅即係10號咁上下咧，就搞咗居屋啊、綠置居搞住，其實都好多人都注視呢件事情，即係證明咗其實都有相當之多嘅香港市民都有興趣去買一啲嘅即係資助房屋嘅情況。咁所以如果係政府都將個角度去比較調翻高啲出售嘅部分，其實都好嘅，嘅方向都覺得多啲俾人我哋香港市民自置居所，有自己一個嘅所謂安樂窩啦。咁其實嗰個即係屋企嘅家庭都穩定啲嘅。咁我諗呢個機會比起過去就會再大啲。咁政府亦都講緊4個字係上進上流，俾一啲青年嘅朋友供應量增加，或者係一啲揀到一啲單位嘅機會都增加咗。咁我相信即係如果聽緊節目嘅青年朋友咧，其實都放心嘅。我相信政府係喺個供應量會越嚟越增加多啲，令到大家都有機會咧想買嘅話咧，其實應該都會大機會多啲。我都想問一個問題，關你哋兩個事嘅，就係咧，我成日喺議會入邊跟進咧，就生仔問題。即係後生仔而家咧，似乎嗰個生育意欲咧，分分鐘仲低過嗰個置業意欲嘅。咁但係同時間又影響你哋起樓咧，究竟起幾大單位？所以我想問一問阿 Moon，你其實咧，你睇你身邊嘅朋友咧，其實有冇規劃過人生幾時生小朋友？嗱，頭先我哋有討論過，兩位都係因為有家庭，所以對整個要求咧，其實有啲轉變。咁你哋身邊有冇直情話諗話，喂，有冇計劃話生小朋友啊？但係呢件事拋諸腦後，完全唔關事。而家個 status 係點樣？我其實就住呢一個問題咧，我以前有好奇過嘅，所以以前好奇係因為以前好奇過，因為我都喺度規劃緊人生嘅時候，其實我都想問下我身邊啲同學仔意見。咁非常之不幸嘅事情咧，係真係想依家已經決定咗話，我將來要有一個小朋友嘅，其實係真個比率都好低。唔好再講話大概幾多人？你試下問10個嘅話，大概10個入面可能得2、3個話，我決定咗我未來會生或者可能會生。咁唔好話我可能係3個啦、2個啦，諸如此類嗰啲，已經1個都已經個比率已經好低啦。咁所以其實都唔會去諗嘅現階段。現階段嚟講，香港咧，我覺得
結婚嘅情況咧係偏後嘅，比起其他國家係啦。我哋可能去到依家我訪問嘅同學都係廿幾歲嘅同學啦。咁但係香港似乎係我結婚嘅階段已經去到30幾歲，咁然之後冇講話我生小朋友已經再騰到可能35至到40呢一個時間段去生小朋友。咁所以去到依家我身邊嘅同學嘅規劃咧，都係截至到可能30歲左右，咁可能連結婚都未必會plan 到去呢一步咯。係 fit 嘅，因為香港結婚中位數係32.7歲。咁想了解一下啦。我另外一個數據咧，就係青協咧曾經做過 research 嘅。而家後生仔咧寧願同居就唔結婚。你身邊嘅情況多唔多咧？因為我哋過往社會咧，其實對於生小朋友呢一個好似係人生必經嘅階段。咁但係去到依家結合依家現實嘅情況啦，大家都即係可能大家喺香港嘅小朋友都經歷過 DSE 嗰陣時殘酷嘅時代啦，咁所以未必就想話我生小朋友出嚟都希望佢經歷咁辛苦嘅一個階段，咁所以去到小朋友呢個即係佢哋已經冇諗住去再生小朋友嘅時候，似乎結婚嗰一個法律嘅程序就似乎就冇太過緊要嘅，就唔係一個至關重要嘅一環，咁所以去到呢一個情況咧，我身邊嘅同學咧都話，咁如果有合適嘅，咁你試下住埋一齊咯。咁但係咪真係要行到結婚嗰一步咧？又好似又未必係需要行到呢一步喎。咁所以就去到依家就大家就好多都係同居嘅關係啦，甚至乎唔好再諗結婚，就唔好再諗小朋友，後面嗰啲步驟就似乎就覺得省略咗佢都唔緊要。阿 Leslie 你點睇？因為你頭先講話有啲 research， 我都想知你哋業界啲 research 係點樣睇呢個問題？我哋都見到同一個現象出現嘅，即係開始生小朋友就個意欲開始都唔係開始咗好耐嘅，逐漸降低啦。跟住就同居啦。咁我想講再加埋呢個Covid 之後咧，成個工作生態轉變咧。頭先你問到我哋會迎合市場需要，我哋會諗啲房型出嚟㗎嘛。咁咧原本咧好耐之前啲樓價好貴咧，做啲納米到不得了嘅樓啦，連房都冇啦，廳就係廚房。廳連廚房連乜嘢，得個廁所喺一間房入邊。個市而家個樓價有啲好好嘅調整啦，咁可以咧就容許可以做啲大少少嘅單位。其實係真係有需要嚟，譬如有2間房，home office 有2個人可以喺翻自己間房做 Zoom。如果唔係喺個廳度一齊講撞聲㗎嘛，Zoom 都 Zoom 唔到，開會開唔到，所以我哋會諗到呢個 demand 喺度咧，會咁樣設計嘅等啲我哋嘅戶型去迎合嘅需要咯。咁仲有就係其實咧，雖然係你哋唔想置業咧，我哋都睇到另外一樣嘢嘅，就係你父母想你置業嘅。係啦，即係迎合爸爸媽媽中意嘅房型係嘛？係啦，爸爸中意嘅房型啦，亦都唔想佢太細啦，亦都想係住喺附近啦。咁我哋成日都好中意講父幹啦。其實置唔到業嘅原因，因為你都未儲到個首期，咁爹哋媽咪有啊嘛。咁咧，我哋所以咧就會睇埋呢一個方面嘅 demand 咯，係啦，咁樣嚟迎合市場需要啊。去 fulfill， 譬如阿 Moon 咁嘅年紀嘅出嚟啱啱做嘢嘅學生嘅需要咯。咁另外想答多一樣嘢，阿芝頭先講到咧資助房嗰啲嘢咧，其實我好認同政府咧呢幾年行得好好。之前係斷咗就係個置業階梯。咁另一樣就係如果你真係冇父幹，咁你又想置業，呢個資助房屋去白表嗰度上去咧，其實係一個好嘅階梯嚟嘅。上一樓第一下就係資助房屋，跟住到你真係事業有成啦，即係增進知識升職咁樣咧，你咪可以賣咗個白表嗰個居屋去咗上私樓咯。呢個階梯其實係做得好，開始做得好好啦，我覺得係個政府係。阿 Moon， 我想了解下咧，嗱，如果你第時都可能會有一個親密嘅關係啦，可能都需要個居所啦。你哋而家嗰個財富分配，我想理解，即係當我而家係有2萬蚊。咁你會借幾多錢落嚟儲錢去做一啲長遠規劃咧？而家我諗喺我嗱，僅代表我個人立場啦。咁我可能會儲起大概係如果係其他錢都可以fulfill到現在生活啦。咁其實我會想儲起1/4。咁你其他咧就可能係需要俾翻屋企人啦，同埋需要fulfill翻自己日常生活嘅支出。4/1夠唔夠啊？照買樓方面係嘛？應該就比較難啲，我相信。不過當然要買一啲資助房屋嘅話，可能就相對都會容易啲啦。頭先所講都講到一啲嘅，譬如居屋方面啊，咁白表就最少就1成首期，咁綠表就會再好啲啦，最少就5% 咁樣。咁都係可以去有啲單位中位價錢可能得200零萬度，咁當然有啲貴啲，有啲平啲嘅。
咁我諗呢個都係可以去考慮。我相信同阿官嗰個狀況都想有啲回應下，譬如話都留意到，除咗而家後生一啲嘅朋友咧唔生小朋友之外咧，可能會更想考慮下養寵物。我住嘅地區將軍澳咧，都喺個海邊一啲海濱嗰度，好多係一啲即係可能後生嘅一啲 couple 啦，或者可能我唔知係結咗婚定係可能一啲同居，係養一啲譬如狗仔啊，咁落街玩好開心。咁呢個狀況似乎又好似多咗一種咁樣嘅一啲選擇，甚至乎可能最近政府都有一個政策，就係俾一啲食肆可以係有啲即係寵物入去啦。咁我覺得都係適應緊而家整個可能我哋新嘅時代。大家唔知係咪叫不婚主義又好咩都好，咁其實個轉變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我諗而家後生嗰代都可能冇我哋以前，我哋都算係老餅少少啦，都比較傳統啲。可能爸爸媽媽都覺得你應該要結婚生小朋友，即係一個好圓滿嘅一個人生嘅規劃。但係可能我哋再喺我哋呢一代嚟，我又唔會好期望個小朋友一定要跟住咁樣走，可能都有少少轉變呢方面。咁養寵物啦，你哋起樓嗰陣時會唔會都有 concern 有特別設計咁樣？都有嘅，有啲寵物都係一個賣樓嘅賣點嚟㗎嘛。譬如喺個 clubhouse 有啲寵物嘅 facility。寵物公園喺個 clubhouse。你可以咁講，因為嗰個公園可以for人for帶寵物都得，都係會有啲咁嘅諗法擺喺裏邊。到睇下 marketing，睇下嗰個區域個市場係咪好多 young couple，譬如將軍澳咁樣啦，梗係會擺埋呢啲賣點落去啦，係啦。咁所以其實都係整體轉變都大嘅喎，業界其實都可以分享多啲數據俾立法會去研究一下，因為始終我哋討論嘅事項重點咧都頗多，都係我哋呢個年齡層嘅 demand， 後生嘅 demand 咧似乎咧討論得比較少啲嘅。咁整體轉變咧，我覺得咧對整體我哋未來發展咧，其實影響好大。另外一個 concern 就係頭先講嘅呢個儲錢問題。你都知我哋其實精英會咧都有營辦我哋嘅呢個青年宿舍啦，就係民青局轄下㗎啦。咁我哋都希望青年人喺住緊呢啲居所嘅時候咧，都係有一個理財嗰方面。但係雖然唔係 compulsory， 但你覺得個 compulsory 嗰個 element 其實應唔應該都要連埋一齊咧？因為其實我自己作為即係立法會議員，其實都諗緊啲問題。如果我哋唔 compulsory， 佢可以選擇，就算點樣教佢理財，佢都未必好似阿 Moon 咁為我諗住4分1嗰啲，我中意揈晒頭先講月光族。咁如果係咁樣嘅話，會唔會住咗入去又要出翻嚟？再遲啲可能大家去到50零歲，可能工作相對嚟講可能有啲 risk 嘅時候，咁我哋應該點樣去睇咧？我覺得咧compulsory 嘅理財係應該。理財兩個字咧係唔單止係教你儲錢，係教埋你投資，健康嘅投資。呢樣嘢好緊要咯，因為如果我哋雖然譬如有宿舍鋪平啲俾啲年青人啦，佢細個啲啦，咁佢理財方面嘅經驗比較差啲。如果有 compulsory 咧，其實到佢30幾歲係多謝翻你。想當年你20幾歲幫助我去 compulsory 理財，咁咧之後佢可以用呢嚿錢咧去做好多佢自己想做嘅嘢啦。再去到老年嘅階段咧，政府反而仲好啲添，因為去照顧老年人嗰個資源咧就可以減低啦。其實成件事係一個好長遠嘅 population 嘅人口嘅 planning 嚟嘅，我覺得政府應該要做咯，係。阿子維，其實我都知道咧，而家越嚟越多咧一啲叫做單人居住，即係前排一個數據咧話香港有成差不多200萬190幾萬咧，全部都係單人，即係講緊唔結婚啊，或者可能離咗婚啊，即係那樣。咁其實你覺得青年人而家咁嘅規劃對第時整體我哋而家公營房屋啦，嗰個而家嘅規劃嚟講咧，係咪需要去調整咧？即係個 size 為三。而家都叫做都有唔同嘅款式嘅類型嘅，咁喺譬如公屋又有啲細啲嘅單位咧，咁居屋方面都有一啲相對係開放式單位。不過我相信又有個情況嘅，咁即係雞同雞蛋問題。究竟我哋如果想起個單位想大少少，有個鼓勵性俾大家去譬如話即係去到30零歲係啦，結婚啦，定係會可能有個空間俾佢可能生個小朋友咧？呢個就好難去話我究竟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咁我相信如果你話真係點樣都好，住一啲比較大啲嘅空間咧，無論對個人發展都係好，因為太過壓迫，好似我哋講劏房嘅問題，即係政府都點解要想話將個劏房嗰個居住嘅質素提高，
個原因都係想令到整個香港嘅居住嗰個宜居度高翻啲嘅情況。咁再即係頭先講開青年宿舍，我覺得好同意呢一個發展嘅方向，甚至乎我覺得可以再做得再多啲。因為畢竟我諗，甚至乎喺北都方面咧，我諗大家都如果即係重心都可能去放喺個焦點喺北都方面。我覺得青年宿舍雖然而家目前就唔係房屋嘅一個階梯嚟嘅，但係對於一啲青年人入去住咧，其實佢頭先阿 Moon 所講咧，可能個自己嘅空間，佢可以自己去規劃自己一啲嘅甚至乎生活嘅狀況啦。咁又可以有啲計劃都可能佢有啲嘅項目都會儲錢嘅，即係配對嘅一個方式都有。咁呢個俾到青年人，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機會去發揮。當佢儲到一筆嘅錢嘅時候，亦都唔一定需要買樓嘅，可能佢覺得想去進修或者創業嘅話，其實我覺得呢個未必單單淨係住屋嘅一個元素，可能係人生規劃上邊咧，係青年人個一個起步嘅一個好好嘅點。我諗呢一個希望都可以再即係推得多啲嘅項目出嚟。阿 Moon 你點睇啊？如果俾你哋去北都住，你制唔制啊？而家呢一刻，我覺得其實青年宿舍呢個概念係真係好好嘅，始終叫做話我可以以一個更加低廉嘅租金去租到一個我屬於我自己嘅空間。咁但係我又因為我有去參觀過啦，我都有喐過呢一個念頭啦。咁但係咧就有少少現實上面嘅因素就打敗咗我呢個諗頭。例如話可能係青年宿舍嘅一啲地址啦，例如可能係我哋係如果係新界嗰一邊咧，咁其實好多香港嘅青年啦，其實佢第一份工咧係喺港島區嘅，咁就導致到話我未必有一個租金上面嘅壓力，但係交通方面咧就變成咗我哋另外一個好大嘅係啦，咁就好似係雖然佢個本質係叫我哋累積到我哋自己嘅第一桶金啦，咁但係咧佢就有其他因素令到我哋第一桶金咧就儲唔到，甚至儲到一個好少嘅金額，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個地址上面嘅選擇可以再做得好啲啦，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如果係青年宿舍嘅話，其實周邊嘅一啲設備咧都係需要去再改進嘅，例如話我哋好多可能係有養寵物㗎啦，咁可能附近會唔會有一啲寵物嘅空間可以俾到佢哋啦？甚至乎話青年宿舍如果係2個人同一間房嘅話，會唔會我哋都會有啲共享嘅一啲工作室可以俾到佢哋喺入面辦公咧？咁呢一啲因素，我覺得如果係以青年宿舍嚟講嘅話，咁其實周邊嘅設施如果做得更加好嘅話，其實係更加鼓勵到一啲青年人就嚟入住啦。Leslie 覺得北都有冇機會俾青年人進駐發展事業兼佢哋嘅人生咧？我覺得我用我專業嘅用規劃角度嚟講啦，咁而家講緊南金融北創科啊嘛，其實咧就唔好覺得北都係遠，因為咧而家新一代嘅規劃咧就唔似得以前屯門咁樣。日啲人咧就好似天水圍啊、屯門咧就好似大遷徙咁樣，元朗居民大遷徙咁咧就去市區翻工，日遷晒金鐘喎。跟住咧就夜晚放工又一窩蜂大遷徙翻元朗。嗱呢個先嘅規劃咧係以往過時嘅規劃嚟嘅，咁而家嘅規劃就係你喺北都係創科係重點，第日嘅經濟引擎嚟嘅。你北都住北都翻工，北都係未來一個新嘅市中心嚟嘅，其實就係好似一個市區咁樣，所以覺得咧係呢個規劃設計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設計咯。咁繼續喺中環啊、尖沙咀繼續翻工住嘅九龍嗰度一班人，北都就另外一個新一代嘅人喺度，咁嘅設計咧，其實好迎合到新一代第日你哋出嚟做嘢啊，年輕人出嚟做嘢好嘅居住地方嚟嘅咯，加埋上班翻工咁樣。咁但係似乎而家咧後生仔咧都未必咁見到嗰件事，即係當然我哋喺立法會入邊就見到有啲 sketching 嘅一啲圖啦，咁可能新聞上面會寫啦，或者啲圖出現啦，但係似乎呢方面嘅信息咧未係真係好喺青年人入邊鋪得開，即係你同佢講咧，佢其實冇概念。我相信阿 Moon 都唔知我講緊啲乜嘅，你同佢講北都有啲乜，你話第時佢可能喺度諗緊，我又冇做創科，我做咩啊？咁其實你覺得點樣可以 sell 好呢件事？作為你哋成日 sell 嘢噶嘛 ，sell 點樣吸引到佢哋入去住咧？嗱，我哋嘅 sell 咧就即係房地產界發展商就成日 sell 噶啦，因為咧賣咗地喺嗰度起緊樓啊嘛，咁啊不同嘅渠道賣電視廣告啊，而家已經有古洞有樓盤開始賣廣告咧，係會 sell 未來嘅北都嘅偉大嘅遠景咁樣，好靚嘅城市 rendering 嗰啲
未來嘅構想圖，咁其實需要宣傳啦，真係係啦。咁我自己就真係好熟悉北都第日去嗰個機遇啊，同埋嗰個蓬勃性去到邊㗎啦。咁可能可以透過不同嘅團體啊、立法會啊嘅途徑、學校啊，甚至乎青年睇樓團、睇樓團啊、睇地團啊，去睇下啲規劃啊，咁樣上網其實會好多資料嘅。其實即係咧，如果人哋唔識睇，不如由得佢又唔識睇啦。我識睇喎，不如阿妹你識睇嘅，你行先一步啦，係啦，行先。就有一個機遇喺度㗎啦，係。我以為有 discount 添，行先，即刻諗住哇有啲正嘢。嗱，行先啊，真係有 discount 喎，你平啲啊嘛？你買樓係越賣越貴㗎嘛。等未有人炒嘅時候，我入咗去先。係啦，係啦。所以呢方面我諗北都係一個好大嘅機遇俾我哋青年人啦。咁唔同嘅青年人其實對佢哋嚟講咧，佢哋嘅需要或人生唔同階段嘅規劃咧都唔同。我諗以我而家44歲之齡去諗咧，我都係希望各位青年人咧都要好好地規劃自己人生。當然呢一刻你見到嘅可能係自己呢一刻最需要嘅嘢，但可能真係要諗遠少少。好似阿芝咁講，我哋去到某個年齡階層咧，需要嘅可能唔同。如果你冇及早預備咧，似乎咧有少少危危地。就問我哋呢3個年紀相對大少少，裝備好自己其中一樣嘢就係金錢上面嘅裝備啦，我諗非常之重要嘅。咁好多謝晒大家嘅時間啦，我諗我哋青年看未來呢個節目咧係都傾緊我哋香港唔同嘅社會熱點。咁樓咧，我記得咧我啱啱出嚟從政嘅時候咧講緊要生仔啊嘛，係咪啊？樓仔係房仔，生小朋友仔。咁呢方面咧去到而家似乎咧你好似乜仔都唔係咁需要啦，咁究竟我哋何去何從咧？咁我諗都係等翻10零20年之後睇翻個結果，啲樓啊邊一啲類型去住啊，係咪變咗狗仔一齊去住咧？咁我哋就再研究啦。多謝晒大家今日嘅時間，希望大家咧繼續支持我哋嘅節目，繼續睇下我哋下一次嘅熱點討論。多謝晒，拜拜。